最近咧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啦！一連幾單新聞咧都係關啲寵物啦。咁啊，先有有幾個細路仔虐狗事件啦。咁跟住有個細路14歲左右嘅細路咧，就無啦整死咗隻貓，跟住帶佢睇獸醫，唔知咩事咁樣啦。佢唔係細路啦，係嘛？10幾歲咯喎。係咯，都 OK 啊，都算係咯青少年啦。OK。跟住今日啦，有單新聞，原來關於香港嘅。咁啊，原來喺 Yoho 咧就有隻大狗咧就咬死咗2隻狗仔啊！上網咧都睇到好多片分享出嚟咧，就係呢一隻冇主人啦、冇拖繩嘅一隻大狗啦，咁就喺元朗 Yoho 一個鬧市入邊啲居民住嘅地方下嗰個空位嗰度，就咬死咗一隻白色嘅比熊嚟嘅。睇到啲片就係除咗呢隻白色比熊咧遇襲之外咧，仲有另一隻忌廉色嘅 Poodle 咧，亦都係遇害嘅。咁2隻狗仔咧都係已經不幸即係喪失佢嘅生命啦。咁真係睇到嗰條片咧，我覺得哇好嬲啦，同點解可以咁離譜嘅咧？咁大隻狗喺個即係喺條路度冇人拖冇人理喎。我都覺得好奇怪，因為如果正常喺 Yoho Town 嗰度嗰個大廈咧，冇理由冇人拖繩，所以我懷疑會唔會係因為附近咧都有啲村屋噶嘛，會唔會嗰隻係啲村狗或者係有啲倉狗咁樣跑咗出嚟，然之後就發生呢件係啦，發生咗呢件不幸嘅事。截至現時咧，就我睇到啲報道咧，都係話未揾到個大狗嘅主人啦。咁但係咧就好似話 check 到係有晶片嘅，即係有登記到主人嘅一啲資料嘅。咁我諗其實都會揾得到嗰個主人啦。咁但係其實揾到都冇用啦，人哋都已經死咗啦。係咯，都冇咗2隻狗咯。真係好黐線啊！呢單嘢係啊，咁呢件事咧又令我哋反思下，究竟如果我哋遇到呢個情況會點咧？究竟係咁亦都喺上網咧有好多網民啦，有即係建議啊，遇到有俾狗咬嘅時候，點樣可以令到隻狗鬆口咧？咁其中包括咧有好多種方法，譬如係擠啲水向嗰隻狗個鼻嗰度狂噴水，咁佢咧逐親咧佢就會放口噶啦。咁又或者係滴起佢嘅後腳，跟住反轉。咁佢又會有機會因為失平衡，所以佢就會放口嘅。咁另外咧就係篤佢揾啲棍篤佢個 pat， 係啊，篤佢個菊花點。咁亦都係有機會咧可能會放口嘅。都啱嘅，因為呢個都算係啲狗仔最脆弱嘅一個部位嚟嘅。係，佢的確好敏感。我有時都會試下春。咁我哋掂下佢，佢都係真係好有反應。不過講話天下無敵啦，真係發生嘅時候咧，咁你會唔會即係可以咁樣做，夠膽咁樣做咧，又另一回事嘅喎，係咪？我覺得睇翻啲片咧，其實周圍咧都好多人企喺度睇啦，咁但係似乎都真係冇人夠膽落手做啦。咁啊，唯一有一個男仔好英勇，嗰個仲要好似話係遊客嚟添。有個男仔咧就好英勇咁樣掹住隻大狗，咁但係其實佢掹佢都冇用，佢係咁喺佢後邊呢個位咁樣扯住佢。佢唔會放口。佢唔會放口啊，反而係可能你咁樣掹佢，佢覺得係你同佢爭獵物咯。係啦，咁啊仲更加唔放添。咁但係都明白嘅，因為大家都會驚佢咁大隻啦。佢有人話唔知係咪藏獒啊，定係白隱山啊咁。但係因為啲片都唔係話好清楚究竟佢係咩狗。咁咩狗都好啦，總之就係一隻好大隻嘅狗啦。咁而佢又咬到人哋隻小狗已經死咗。係咯，即係佢比我想象中佢又唔係話兇猛嗰隻嚟揈佢嘅。因為啲片可能係之後先至拍啦。咁佢點樣遇襲嘅情況咧，其實係冇影到嘅，真係。佢係喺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好似當佢係玩具咁喺度玩。係啊。佢好似咬公仔咁樣咯，直頭咬住唔放啦。係啦，而個主人咧喺後邊咧就痛哭跪咗喺度。佢就似係乜都做唔到咁樣咯，唔知做咩好啦，已經係啦。其實都好令我反思下啊！如果自己遇到會點咧？同埋其實我覺得呢單嘢咧都令我諗翻起上次阿春
喺不久之前咧，就係即係喺公園跌咗落河，係啦，跟住就俾個隻狗即係追擊佢咁樣。咁呢個原來回想翻呢件事咧，其實阿春都算係好好彩嘅，係啊，不幸中之大幸。係啦，真係算係冇乜事啊。係啊，咁皮外傷係啦，真係算好小事咯。咁但係當時嘅我咧，如果俾我，其實我真係本死㗎啦，大佬。一同佢搏命㗎啦，係啊，我最多斷手嘅啫。係啊，我俾你咬，我最多斷手，但係佢就可能係冇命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唉，即係主人都要堅強啲嘅。雖然我自己係都成日會喊嗰啲嚟嘅，但係遇到危難嘅情況咧，好似上次咁，我真係乜都唔理啊。總之我個目的，我腦就係我要救佢。係啊，作為主人都係咁噶啦。咁我諗起都有個案可以分享喎，就係但唔係發生我身上喎，就係發生我有個客身上。咁佢就話咧，曾經佢屋苑試過咧，就都係差唔多情況，佢就親眼咧見到一隻大狗咧，就咬住另一隻鄰居隻細狗嘅。係啦，咁樣一咬住咗咧，又係死都唔肯放啦。咁個大狗嘅主人咧就衝埋去咧，就夾硬擘開嗰隻大狗啲牙。有可能嘅咩？冇可能，自己隻手都流晒血，佢都唔肯放。咁最後嗰隻細狗都係咁樣死咗。係啊，喺英國嘅。喺英國。所以就真係有時啲嘢真係好難講。係，同埋我都有另外睇到有個方法咧，就係如果佢有頸圈嘅話咧，就係咁樣即係扣住嗰個頸圈，你隻手指套入去，跟住反，咁你咪形成一個結咁樣咯。跟住就即係好似令佢有啲窒息嘅 feel。咁但係都要佢有頸圈先得咯。係咯，佢都冇可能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最有用嘅方法都係抽佢後腳呢個，但係佢可能會反頭咁樣就嚼你咯。不過我諗嚼人冇咁快死啩，係咪啊？係嘅，即係最多你冇咗隻手啊，或者斷咗隻手斷咗腳啊，係咯。咁咯。係啦。確實係有啲難搞啊，但係所以最終最唔應該嘅咧就係冇拖繩咯。冇拖繩係真係好大鑊啊！即係不論你係細狗又好，大狗又好，你有咩事咧有拖繩，即係好似上次阿春咁，如果跌咗落河，佢冇拖繩嘅話咧，我都唔知點撈佢翻上嚟。係。咁啊，講起拖繩咧，咁我哋啲片咧成日都影住阿春喺度玩啊，咁啊都有啲觀眾咧就話點解你玩咧？佢跑步放開阿春啊！你中意掟住條繩，唔可以俾佢自由奔放咩？放啦，側邊都冇人咁樣。咁我都明嘅，咁我都好想，咁亦都喺我覺得嗰個環境許可同能力許可之下咧，其實我都會放繩嘅。係。咁但係確實，如果有人咧，我哋真係唔會放。因為可能我冇呢個要讚下我自己本人，我影嘢實在太叻啦，無端端講啲咁搞笑嘅嘢添。因為我咧影嘅時候咧，即係嗰個角度係影到我要就到冇人嘅角度，大家睇出嚟咧嗰個沙灘好似冇人咁樣嘅喎，但係其實咧後邊係有100幾廿人喺度不停咁行過啊，或者係有啲狗喺度跑過啊。咁當然啦，佢哋 local 好多都會真係一落沙灘就放㗎啦。咁但係佢嗰啲可能 recall 嘅能力係比較高嘅，而柴犬 recall 嘅能力咧已經係眾所周知的低嘅。即係你嗌佢咧，越嗌越走。係啊，佢唔會翻嚟。佢唔會停㗎。你想捉佢啊，佢會走咗去。佢覺得你同佢玩，佢唔會聽你講。係啦，咁同埋喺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有試過嘅，譬如喺南法嗰個沙灘啦，嗰個係真係我哋好早落去嘅嗰個沙灘，所以真係冇人冇狗，乜都冇嘅側邊。咁我哋係有放到繩嘅，所以我哋嗰次都好開心。阿春係周圍跑啊，周圍玩啊咁。咁跟住，譬如有時我哋呢個公園咧試過落雪嘅時候咧，天氣凍啊嘛，咪冇人咯。咁我都有試過放佢去跑嘅。即係當我見到真正冇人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梗係會好想去跑咯，我都好想去，好開心咁樣跑。咁但係其實無奈，如果係側邊有人咧，我真係冇辦法去放。第一你唔知對方係點啦，而第二係我覺得我可以 recall 到佢翻嚟嘅能力都唔高。
係咯，我覺得唔好搏咯，呢樣嘢真係，即係係啊一次意外足以致命啊嘛，係咪先？有時你真係預計唔到嘅事就係咁樣發生啦，係啦係，咪先？咁好似呢次咁嘅悲劇咁。係咯，所以大家睇到有時可能冇人喎，其實係有人嘅。係啊，咁當然我拍嘢嘅就係咁唔會盡量唔想影到有人俾大家睇啦，就揀一啲角度係冇人咁樣。咁錯覺上就好似點解冇人都掹住佢咧？係啊。我都不知幾想係啦佢可以自由奔放。所以大家咧唔使擔心咧，我哋咧唔係話專登唔俾阿春玩啊，唔俾佢自由跑啊。我哋咧就梗係最清楚佢嘅人就係我哋啦，係咪先？佢嘅性格啊，各樣嘢我哋最清楚。有一次咧，其實喺公園，我又係見到冇人，咁我都有放嘅。嗰次唔知咩事。突然間黐起條筋啊！係啦，佢平時都冇乜嘢，因為我通常去公園見到冇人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試下同佢玩掟下樹枝，咁佢會執翻俾我，咁呢個 OK 嘅。佢突然間傻咗啦，總之傻咗咁樣，嘣嘣聲咁跑喎。總之又唔俾你捉，跟住跑咗去門口嗰度咯。係啊，佢跑咗去公園個門口，好彩嗰個公園係有閘嘅喎。如果冇閘咧，佢就飛咗出去馬路噶咯喎。係咯，咁咪真係好危險。係啊，所以嗰次之後我都唔敢太胡亂地放佢啦。或者喺我喺度嘅時候就可以嘅，即係大家有多個人會好啲咯。係啦，可以分下佢心啊。係咯，咁所以阿春，不過其實阿春咧，佢都唔放。我覺得佢最中意咧跑嘅喺自己花園，喺花園我哋又唔想醒啊嘛。係。佢最中意喺自己花園度自己喺度玩咯。咁花佢最自在添。係啊，佢出邊街咧，我哋試下放佢咧，佢都唔算話好熱愛地去跑嘅。係咯。咁我哋講完頭先嗰單新聞啊，仲有一單咧都係超級恐怖，即係睇完咧真係又嬲咧就又傷心，就係旺旺嗰單嘢。其實條片我都唔係好夠膽睇，淨係睇啲文字咧已經 feel 到，哇！個心揦住。嗰個實在太離譜。有時即係唔覺意都碌咗少少片，都覺得哇點解可以咁殘忍？我冇睇晒嘅，因為太恐怖啦。係咯，咁你咧，你咪敢唔敢睇啊？我都唔敢睇。絕對唔敢啊！係啊。係咯，即係唔明咧，有啲人可以咁殘忍。嗰啲唔係人嚟嘅。係咯，唔係人嚟嘅，即係魔鬼係嘛？係。魔鬼都不如可能係，我都唔知啊。畜生啊，簡直係可以用畜生嚟形容，都不如係咯。唉，冇啊！而家都係逃之夭夭。我都冇辦法，真係，應該有報應嘅。即係點樣可以做得出嘅咧？嗬。係咯，咁中意咁多，點解咁多人？即係嗰個係咯，天生係冇咗嗰種同理，唔係同理，嗰啲叫咩？點講咧？你唔會做呢啲嘢噶嘛？係嘛？完全冇諗過會做呢啲嘢。係咯，你正常人係唔會做呢啲嘢噶嘛？點解你可以做得出嘅咧？係咯。咁下次可以人噶咯喎。所以都係包庇嗰啲人咧，又係黐線嘅。係咯。不過冇計，呢啲嘢真係冇嘢可以做到。咁唯有就係愛錫多啲動物。係咪阿春？每一次咧睇到呢啲新聞，我都會攬住阿春。雖然佢唔俾我攬。係咧，咁啊希望啲貓貓狗狗咧都唔會俾人虐待啦，同埋啲新聞咧真係唔好再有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今日係真係睇到呢個新聞就有感而發啦，咁所以就即係好簡單咁樣拍咗呢條片，係純粹分享下個人嘅感受啊，冇咩嘢可以即係哇！你遇到狗係咁樣可以點樣？冇完全唔係，因為我哋都冇經驗，亦都唔係專業嘅人士。反而我想睇下咁多觀眾有咩方法可以分享下，咁我哋都學到嘢係咪？係咯，即係假設真係遇到都知道點算。冇錯。我咪要帶支歌符棍出街。我有支細支嘅，你可以拎去。係咯。阿春係咪？好啦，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中意條片記得撳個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最緊要 follow 春嘅 IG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。好，拜拜。